將軍考下你先，係睇下你可唔可以過一關啊？如果唔係皇上啲問題你答唔到啊？準備好未 ，OK，好，你問一條問題啦。如果見到一個女仔啱啱識嘅，講乜嘢啊？若果你係一條內褲，我要把你穿上睇。把你穿上，我想問佢着咩餡啫嘛？着咩餡啊？咩着咩底褲仲即係咩啊？笠喺頭啊？底褲着咩餡？咩着咩餡啊？書童，幫我 check 一 check 個頭上面係咪笠住條底褲喺度？好啊，皇上。你做咩猛咁插啊？係咯，做乜事啊？死我啦我！斬個頭啦嘛！我而家 check 佢又唔係斬佢啊！唉，估唔到啊！真係將底褲笠喺頭嘅你，哎呀，阿 William 真係好啦，各位皇上，18729030904同埋905，大家參場，有啲咩你平時覺得哇，呢啲真係愛情嘅困難事，或者你面對緊嘅，唔知點唔係面對緊，點樣做啊參場都可以噶啦，可以1872903打電話嚟俾我心將軍同埋呢個為你淫，同埋蠢書童。
唔好意思啦，今次唔可以問你 Do you wanna dance 啊？咁啊，一定要問呢一啲特別嘅問題。但係你兩個頭先都錯晒嚇。第一個咧就冇特別到啦，就錯咗啊！即係佢哋肯定冇啲問啲咁嘅問題。打邊爐咩？打邊爐？你中意食咩材料啫？呢個好明顯係冇聽得到我裏邊嗰條橋嘅最重要嘅地方，就係你要有少少改變先得。嗰個改變咧係如果冇改變嘅話咧，係等於一條舊嘅蠢問題冇分別，係嘛？有啲 imagination 係一定要令到佢覺得啊，你幾得意喎！咁啊，你嗰個咧，William 嗰個咧就過咗火啦，太大膽啦！係嗱，你記住嗰種有趣咧係要subtle嘅，因為咧如果喺第一次見嘅男女咧，嗱呢一個咧係我自己嘅經驗所得。如果咧你用嘅標準咧太過過火嘅話咧，好容易令到對方咧，即係起咗一個牆啊！我有經驗啊，就係嗱，呢個就係普通朋友聚會嚟嘅啫。但係識咗冇幾耐，竟然有個人喺無端端問：喂，問下大家，你想食朱古力味嘅屎定屎味嘅朱古力啊？咁樣，哇！大家咩事啊？即係本來呢一個咧，如果好熟嘅朋友咧，問就大家好開心好笑嘅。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如果第一次見嘅話咧，去到咁偏鋒嘅話咧，反而會將對方嚇到。就算對方其實好中意答呢條問題，所以咧記住就。佢有趣啲問題咧，係要少少subtle少少嘅，即係譬如話你內褲呢啲唔講得噶啦，熟啲先啦，即係一定要好熟啲先得。咁一定要咧，譬如話你如果好想咩內褲裏面笠啲乜啊？笠啲咩餡？咩餡我就想揀，係因為有鮮蝦同埋牛肉啊！我想當雲吞咁樣包。我想問係咪即係鮮蝦咁樣？你想去答係嘛？唔係，我想問下佢，如果可以，我做你啲。總之包鮮蝦啦，我就包象拔蚌啦。所以呢個唔合格啊！呢個唔合格。好為求令到阿 William 呢個靚仔啊，唔識追女仔，又要再一次驗證到啦。我熱身嘅啫頭先。係嗱，熱身嚟㗎啦，唔係因為你靚仔啊，你一定追唔到啊！你錯啦，你對我有誤解。真係靚女啊！只要不過我通常我係衰，我未開口啲女仔係走咗啦。如果唔係佢一俾我開口，你死梗啊！係嘛？你只要俾多1秒你，一秒啫。你同埋調翻轉喎，你只要俾啲1秒俾阿 William 啫喎，又死。William 死。你諗下，大家俾1秒我哋兩個就，佢問你底褲包咩餡？係啊，我就問你 ，Pizza 你想你自己做咩餡？你要中意邊個啊？梗係你要。梗係我個啦。可唔可以俾多1秒我哋兩個啊？唔好啦，佢梗唔制啦，再死多次。俾一次機會你啦。好啦，問一條咩問題？短時間啊？又係呢個啊？又係啲嘢啊？死硬喎！原來靚仔係驚問問題嘅。俾多1秒佢死啊！打電話俾 Angela baby。